哇！你個女冇長褲咧，一陣間瀡滑梯變煎肉餅噶啦喎！我有長褲帶嚟，我有。啊，莎莎，換咗條褲先玩啊！阿媽同嫲嫲都話，你玩瀡滑梯等間變碌腳啊！快啲啊！黃晒。邊個？OK。阿榮欣啊，你好多項目要着褲玩㗎。係啊，莎莎要着玩到㗎，快啲啊！阿嫲嫲叫着褲咪。冇褲。有啊，嫲帶嚟啊，去換啦。阿嫲係咪有毛啊？換有得玩。係咪有毛啊？佢有啊。我哋幫同啲貓貓影張相。哇！簡直收買人命啊！係啊，真係收買人命喎，真係。天地啊，係啲遊戲。你想同邊隻貓影啊？我同全部貓。你要幫嘢？我去玩嗰爬嗰個多啲。啲和生豬步金幣。係啊。點解佢話呢個波波池有水嘅？係咯。你覺得佢啲水會隱藏咗喺邊度？各位親愛的家長、小朋友們，下午好，歡迎來到66官方遊樂園。我們園區的周到。我上唔到啦，你睇，我幫影相咯。多種非遺海飾品任君選擇，請有需要的遊客前往周大郎甜品店，謝謝。都幾係嘢喎，你冇話？
呢個我都未試過，我都啱啱爬上嚟。咁你有冇畫過啊？我都冇玩過呢個。我冇玩過。係啊，應該都幾快㗎。我都唔夠膽，我有咁重，小朋友就玩。係，我都覺得係。佢咩一？我驚我太快，因為我重啊嘛。哦。嗰啲小朋友希望咁快。都係。都幾層樓高嘅呢度。簡明欣，好熱啊！呢度係嗰啲玻璃嚟添喎。你驚唔驚啊？你好驚喎！你個樣，個樣超驚。唔望啊，得閒佢。係啊。當佢膠㗎啦。有事啊，同你行啊。恐怖啊！有事啊，如果你冧咗，點解你？嚇死我！奇嘅。喂嗱，喂，嗰兩個垂滑梯，你可以揀行嗰個垂滑梯上咗去。你嘅呢個垂滑梯？呢度有個垂滑梯，呢度有垂滑梯啊嘛。你想走路就呢度走咗路。你等於你當年你阿媽去台灣玩個摩天輪玩到喊咯。影低你個衰樣先。你有咩感覺而家？如果好彩琪琪唔上嚟啫。你賴屎未啊？未有啊！如果琪琪上咗嚟會點㗎？飲水啊！飲水。因為老多眼睛。你塊面紅晒。我幫你影張啦。
瓜女，快啲！去邊啊？呢度落去都得，咁咪落去咯。呢度行，你可以垂滑梯垂落去。你可以呢度行落去。使唔使咁驚啊？你有隻歌妹妹咁。喂，上邊條路啊？我哋嗰條咯，嗰條都要玩嘅。喂，落去玩其他嘢啦。有啲人唔想嚟，其他以為想嚟咁。康啊！呢度有個功能過山車啊，點樣？踩住嗰個啊，踩住嗰個過山車啊，嗰個被踩住先。OK 啊，啦。OK 嗎你？嗰啲扶手啊，嗰啲啦，要死一齊死啊！我你咁樣先正。你真係好驚啊！冇事啫，冧啊！你老豆行過冧晒啦已經。有啲人唔叫阿老豆上嚟咧，如果唔有啊，跌咗。哇，好熱啊！求安全帶啊！係啊。你坐咗上去先啦。而家唔得㗎，咁肥。啊！調轉你調轉啦，調轉。係啦係啦係啦係。你拉實你個，等等啦。OK。好似唔掂水喎，師兄你。師兄你唔掂水喎。我冇真係咁懶㗎。向前。繼續踩啦。係咪要推㗎？係啊，要繼續踩㗎。我推一推佢先。係啊，聽講要不停踩㗎。向前踩啦。我推一推佢先啦。我推唔到㗎。向前踩啦，湯。喂，你不如試下落嚟睇下阿湯踩唔踩到先。你而家踩下。你而家踩啊？唔係，你而家踩下先。你而家踩下先。你而家踩啊！冇人啊！都踩唔到。點解咧？頭先我見到有人玩到㗎噃。咁蠢㗎我哋。我玩多次嗰個啊！我冇有哋咁蠢㗎。我陣間先問人。阿三唔過嚟啊！嚟啦！
棘在嗰個位發唔到力。頭先結咗啊唔再爬多次嗰個啦。有爬，係啊，好攰喎，係呢度爬上去啊嘛。好攰喎！你咪休息下先，即係休息下先，即係休息下先。喂，係得揸呢個喂。你睇下嗰個，你陣間幫我踩啊！我哋而家行啦，你阿媽都係想練手㗎，我覺得。我哋去啦，我哋去邊度啊？爬上去咯。好攰喎！你等我休息，等我善用我嘅體力玩其他先，好唔好？腦咧？個咩嚟㗎？你嗰個係咪要行㗎？行咩啊？嗰個啊？嗰個坐㗎嘛，坐喺度搖嘅應該係。嗰個咩嚟㗎？喂，空中飛人喎，呢個係點空中飛人？對面嗰個我知啊，呢個啊。係咪有條帶？係咯，咁條帶喺邊度啊？睇下先。啊，嗰度啊！你去呢度拖嚿嘢去嗰度，係啊。唔係啊，你企上啲係啊。坐嘅咩？唔係企嘅咩？係坐㗎。好啦，好，好，預備，喂，你自己。都幾快㗎喎！喂，你阿媽坐咗上海盜船喎。嚟多次啊！人哋玩啊！你係啊！得唔得㗎？頭先嗰男人都係咁樣吹，我踩低啲入嚟咯。你推下，跟住你都係坐埋嚟。你上嚟得㗎啦，推多啲，推大力啲，就快上嚟啊！喂，你冇後面去，你走啊！走開！你唔好企後面。你側邊推啊，傻嘅！你自殺啦，企後面，黐咗黑㗎。好玩喎，推高啲啦，推高啲啊，大力啲。嚇！你坐呢度？佢同香港嗰都唔一樣嘅。好一樣喎，嚟緊高緊啦，嗱。香港嗰個去到嗰樹咁。嗱，佢嚟緊㗎啦，再用力啲啦你。
你可以嗎？你它可以啊還是小一點？它可以啊，你可以嗎？它可以啊，可以啊它。不覺得很好玩啊？你大力一點啊，叔叔。阿二叔啊，你快啲啦！哇！好玩。好玩啊！哇！幾喺度啊！嚟啊！喂，你冇亂喐啊，眼永欣。你害怕嗎？好玩哦！再大力啲啊，湯！媽咪嗰個好玩啊，空中飛人。好啊，見到啊，成日都好好玩啊！嗨！有叔叔在就是好玩一點啊！拜拜，你們永遠都要留在這裡了，停不了了已經。拜拜。之前你冇亂跳。因為我媽媽下，如果下去的話，叫叔叔停啦！你嚟啦，繼續玩。那我們要下去玩其他嗎？好啦，下去啦，停我，停完跟住搬翻個男仔。你叫我陳子希爸爸先。陳子希唔知。拜拜。陳子希爸爸。一個咁老嘅叫一個咁後生嘅爸爸，係咪有啲病？跳出去得㗎啦，實跳啦！拜拜咯！拜拜玩個空中飛人啦，幾好玩！好。喂，呢個都好玩啊！喂。好啊！玩呢個啊！但係你要碌夠，自己碌夠嘢上去啊！我嗰個繩喎，呢個真係玩到。係啊。琪琪啊！